日我哋就嚟到深圳，享受一餐高端潮州菜。呢度唔只係一間餐廳，更加係一場藝術與潮州文化嘅品味之旅。佢哋無論係一隻茶杯、每一道食材、廚師嘅技術，到火候，都有一種堅持。今日就分享一下呢一場沉浸式嘅潮州菜體驗。如果你同我哋一樣都中意周圍去旅行，記住要讚好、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同我哋一齊出發啦！我哋先由福田口岸乘搭地鐵10號線去到江夏站，再喺 B 出口出就會見到對面有一間黑金外牆嘅2層高建築，呢度就係真庭潮州菜。我遠睇仲以為佢係一間藝術館添。餐廳係由直庭飲食集團打造嘅旗艦潮州品牌。雖然佢2020年先開幕，但已經連續3年成為黑珍珠一轉餐廳啦。地下樓層係商店，售賣一啲佢哋自家品牌嘅珍貴食材。未曾入到室內，我仲以為呢度係一間藝術館，但入到嚟先發現，原來呢度真係一間藝術館。呢度運用咗唔同嘅空間，放置咗好多充滿潮州文化同風水美學嘅藝術品。呢度嘅設計係由名設計師居斌操刀嘅，淨係裝修都用咗2年嘅時間啊，營造出一種典雅嘅東方美學。大廳用咗精緻嘅布藝同埋絹組成藝術格調嘅紅色空間。但嚟得呢度用餐呢，我就建議大家要訂包廂啦。呢度有13個唔同設計嘅包廂，個個都別具特色。有部分包廂更加有埋個小露台添。呢度除咗個室內設計強勁，餐廳嘅主廚陣容來頭都唔少噶。有名列2023年福布斯中國福廚30之一嘅徐振坤師傅領軍。徐振坤師傅擁有20幾年嘅入廚經驗，曾任職潮州菜標誌性嘅名店汕頭東海酒家，真係好期待一陣間嘅菜式啊！而我哋今日訂嘅包廂就係呢間永豐，好中意間房呢個玻璃窗，就好似掛咗幅畫咁，又能夠令到間房有足夠嘅採光。而每一間包廂亦都有一個乾淨嘅獨立洗手間。要注意，包廂係會有最低消費嘅，而我哋呢間房最低消費係4000蚊人民幣。由於我哋對點菜都有選擇困難症啊，所以我哋就叫餐廳咧幫我哋因呢個價錢咧就設計菜單。餐廳就幫我哋安排咗14個菜式。咁多，我哋究竟食唔食得晒㗎？潮州人對飲茶咧非常之講究㗎，所以我哋享用呢餐潮州菜之前，就嘆下佢哋出名嘅單叢茶先，仲可以揀自己中意嘅茶杯添。首先送上嘅餐田時令水果咧都唔馬虎嘅，棗同蓮霧都非常新鮮。第一味嘅前菜爽脆芥蘭頭已經好開胃啦。食潮州菜點少得滷水啊？300幾蚊嘅滷水拼盤似乎有啲誇張，但當你知道佢哋對食材嘅講究，你就會明白點解係呢個價錢。其中嘅粉乾係用上120日大嘅青海獅頭鵝肥乾，而取出乾之後呢，鵝嘅其他部分都唔要噶啦，因為唔係最佳嘅食用時期。而鵝腎就取自1年大嘅鵝，同樣咧取咗腎之後咧，其他部位都唔要噶啦。而去骨鵝掌就用上3年大嘅老獅頭鵝，夾起震騰騰都知道佢有幾爽彈啊！個滷水好入味啦，同埋好爽啊，好好咬口啊！呢個粉乾都非常之嫩滑。呢個係五筍魚頭。我哋餐廳嘅招牌亦都係潮州嘅特色做法。呢一味傳統嘅潮州菜用上咗新鮮嘅五筍魚，即係年幼嘅馬膠丸，蒸製之後立即冷藏，可以保持住肉質嘅鮮嫩。呢個魚飯好出名嘅喎。我以前成日以為魚飯係魚肉撈飯，原來係完全冇飯呢一個元素嘅喎。係啊，佢上面咧配咗啲普寧醬咧，同埋有個小芹菜。佢話咧個普寧豆醬要搽勻佢嚟食咧。咁樣呢啲味道就更加好。哇，好香！好濃郁啊個魚味，同埋有鮮味啦，絕對係。好滑。嗰種魚油咧喺個口度咧有個魚韻嘅，真係好好味。跟住落嚟，餐廳為我哋準備咗呢個潮式鹹菜半角螺片，睇下師傅嘅刀工可以切到個角落幾薄，透晒光㗎。
我哋就問咗職員角螺同響螺有咩分別，職員呢即刻喺廚房攞咗俾我哋睇，仲教我哋點分添。這是沒有的。呢個就係角螺有角啊嘛，叫佢角螺。哦，這個是母螺嚟的。好，媽媽試下個角螺啊！好啊，佢哋頭先介紹咧話呢個咧加埋啲鹹菜咧，加個角螺落去夾落去一樣好好味，你哋試下。我覺得唔好捉佢角，係咪啊？加咗落去。索索嘅。係啊。又到咗 Mr. 蕭最喜歡嘅環節飲湯啦！呢款湯係餐廳嘅 signature 30年陳皮燉水鴨湯，一打開個蓋已經聞到好香嘅陳皮味啦！我係最中意飲湯㗎啦，試下先。哇！真係好甜啊，好正啊！哦，係喎，同埋咧個陳皮味係好濃，同埋好純啊個感覺啦，好濃郁喎，好味啊！你好中意飲湯嘅喎，我會飲埋呢個。入都得。呢個係30年嘅陳皮水鴨湯。呢碟金不換混拌小醬拔糖，上台見佢細細碟，仲睇少咗句，原來咁好味㗎！得唔得？啊，呢個我都唔嘢少喎。係啊，佢用嗰啲芹菜咧係用最嫩嘅黃金，所以咧好炸。你中意食？係啊，熟喎。啲牛肉都幾好喎，好嫩啊！跟住呢道菜上台已經好震撼，黃貢椒菜脯蒸龍舌魚。龍舌魚即係龍利魚，喺街市我就見得多啦，但係咁大條真係第一次見咋。潮汕人就有一句說話：老魚嫩豬，魚真係要食大條噶啦，魚肉更結實，味道就更濃。試下先。哇哇！平時見到啲龍利魚咧，覺得佢好薄咧，冇乜口感，但係呢個好厚肉喎，咬落好有口感，好多質感啦，同埋好滑啦。佢仲配上面嗰啲醬汁咧，酸酸鹹鹹咧，好夾啊同個魚，啲醬汁好香。同埋好開胃啊食完。因為咧呢個魷魚加埋啲黃色呢啲咧係膠飯，咁咧食落去咧好好味，同埋咧唔硬，同埋有鮮味，又唔鹹嗰啲味又 OK 啊！好嫩滑，啲魷魚好容易咧炒得硬嘅出邊，但係呢度咧可能個師傅真係好掂，好嫩正。哇！跟住呢個亦係餐廳嘅 signature 菠蘿九肚魚。原本對菠蘿同九肚魚兩款風馬牛不相及嘅食材組合都有啲保留嘅，但配埋呢個鮮炸嘅菠蘿醬，食完之後真係有驚喜啊！試下先。啊，好脆啊！個菠蘿醬內軟外脆，同埋咧酸酸甜甜喎，好好味。食咗咁多肉咧，都要食翻啲菜嘅。佢哋呢個蒜蓉炒豌豆苗咧都非常之嫩滑。最後上埋主食潮式海鮮鍋飯。哇！個飯好香啊，好香海味嘅味。頭先佢一上咧，揭開個飯煲已經聞到啦。係啊，上面咧有蝦乾啦，有瑤柱，仲有鮑魚添喎。佢上面嗰度咧，仲有一啲肉白糖。咦係喎，透透地明嗰啲喎。層次好豐富。試下先。哇，係喎，好香。好鮮味咯，同埋咧多咗嗰個蘿蔔咧個甜味咧，帶出咗成個海鮮嘅鮮味出嚟，我真係好味喎！嚟到甜品嘅階段啦，有呢一個炸芋泥啊，哇個樣已經覺得好靚，試下先。我哋炸得好脆，同埋個芋頭咧入邊啲芋泥咧唔會太甜啦，但係好濃郁嘅香芋味道，好好味啊！啲油咧又唔會話太過辣。即係食多幾件都得，好期待佢個甜品綠豆爽啊！因為我記得咧，以前咧喺上環有一間潮州鋪咧，成日都有呢個糖水食嘅。跟住之後好耐冇食過啦，試下先。佢啲綠豆好滑，佢話佢剝咗皮咧嚟煲，咁入邊咧有少少煙煙韌韌嗰啲味啊，同埋佢唔會太甜，好清潤嘅感覺。我都覺得直頭超預期喎，比我開頭預計嘅更加好味。大家最中意食咩菜式啊？
先啦，我最中意食嗰個薄螺同埋魚飯都好食。嗰時成間我都係中意食嗰個煮飯。呢間嘢嗰個環境咧、食材咧、廚藝啦，同埋嗰個擺設喺度咧，我一定。直頭一間食府啊！頭先講過。係啊，真係每個菜單樣樣嘢都好特別㗎，同埋睇得出個師傅。總之係超級推介呢一間餐廳。有機會嚟試下。掂啊！真係好啊！最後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，如果中意影片嘅話，記住讚好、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㗎喇。